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粵書人楊朱老師啊。好多小朋友咧，啱啱開始返托兒所啦，或者係幼稚園嘅時間咧，都會面對住同佢爸爸媽媽嘅分離焦慮㗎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發現咗一本書咧，係可以解決呢個問題㗎，就係媽媽上班的時候會想我嗎？咁呢個故事咧就講緊咧，媽媽咧就帶小朋友咧去返呢個幼稚園啦。咁返咗幼稚園嘅時候咧就分離咯喎。咁媽媽就好掛住小朋友而小朋友咧又好掛住媽媽。佢由呢一個生活嘅日常啦，啱啱好送佢返學，到放學嘅時候，意外發生咗啊！媽媽咧就收唔到工，小朋友咧就唔開心啦，一直咧就喺度諗，媽媽做咩唔嚟接我咧？到最後媽媽咧終於都返咗屋企啦，咁佢哋好開心啦，喺度分享緊今日大家嘅生活見聞啦，而且咧就知道咗媽媽因為工作同埋意外嘅關係唔能夠接佢。我哋發覺咧，小朋友同媽媽一齊去閱讀呢個親子閱讀嘅過程當中咧，係可以思考緊大家喺返工返學嘅過程裏邊咧互相思念啦，亦都可以趁機咧去講下自己一啲嘅生活嘅日常啦，例如媽媽會講下自己喺辦公室裏邊做嘅工作等等咧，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能夠促進親子溝通嘅一個素材嚟㗎，所以推介俾大家。